水果含豐富維他命，係神賜俾人一種美味而有益嘅食品，所以我哋每日要食2至4份嘅水果嚟到補充身體嘅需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azing Grace 奇恩積歐教室嘅 Grace， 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呢一款水果杯墊嘅勾織方法。佢嘅勾法咧係同圓形呢一個水果杯墊係一樣嘅，喺尾嗰圈咧有少少唔同，同埋咧佢要加翻啲莖同埋葉，咁你用翻適當嘅水果嘅顏色，咁就可以勾呢一款噶啦。呢個蘋果杯墊咧就仲容易，佢個勾法咧就係同呢啲圓形嘅水果杯墊一樣，只要喺尾嗰圈換上紅色啦，同埋咧加葉加埋啲莖，咁就 OK 嘅啦。咁我哋即刻開始啊！首先咧，我哋將條欄打個圈，喺中間抽一條欄上嚟，索實支鈎針，然後咧手掌揸住條線，翹住隻食指、大拇指同中指撳住無欄，鈎針由內至外。嗱，咁咧勾過呢條線就叫做鎖針啦。我哋要勾4鎖針先，1、2、3、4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喺翻第一個鎖針前邊呢度斜斜地穿落去，勾翻條線過嚟。咁咧呢個咧就叫做引拔啦，就係咧形成一個圓圈嘅。咁好，跟住我哋咧就勾1鎖針、2鎖針，然後咧就喺呢個圈裏邊勾12長針。咁我哋咧就要長針要翹一翹啦，穿落去，勾條線上嚟。好，當鈎針有3條線，我哋就翹欄過2條線，再翹欄過2條線。咁呢個咧就叫做長針啦。咁呢條線呢，多餘嘅線你可以咁樣圍住呢個圓圈嘅。我繼續咯喎，勾多11長針啦。嗱，翹一翹欄先，穿落個窿嗰度，勾上嚟。當鈎針有3條線，就翹一翹欄過2條，再翹一翹欄過2條線。咁呢，一共呢，我哋要勾12長針嘅。勾完12長針呢，我哋就要連接呢個圓圈嘅。我哋倒數12啦。嗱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咁呢就喺呢度2條線嘅，穿落去，就喺呢個位引拔啦。咁呢，將支針穿落去，勾條線過嚟，再過，咁就完成一個圓圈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呢就喺隔要扣一個記號針喺呢條線度啦。咁表示呢，勾到下一次勾到呢度呢，就完咗一個圈啦。一圈呢，我哋就要加針啦，就每個位置勾2長針。咁又係首先勾咗2鎖針先啦，然後呢，喺引拔呢個位勾2長針。下一個位又係，咁一直勾到尾啦。每個位置都要2長針。勾完24針，我哋呢要喺第4個位引拔啦。嗱，勾住呢條線係第一個位，然後呢，呢個第2、第3個係鎖針嚟嘅。咁我哋引拔呢，就係喺第1長針之前嗰2條線，即係
第4個位啦，嗱，1啦、2、3、4，喺呢個位引拔啦。引拔呢，就係一拉嗰條線，直接拉晒過嚟，然後呢，我就褪翻個記號針上嚟，啱啱引拔完嗰條線嗰度啦。如果你係初初學呢，就扣記號針好啲，因為呢，你可以數到個引拔個位，呢個係第1個位。下一圈呢，又係引拔完2個鎖針，咁呢圈呢，我哋就要隔1針加針啦。嗱，首先又係一個長針先啦，咁下一針呢，我哋要加針啦，即係2針長針啦，1針2針，嗱，然後呢又1咯喎，1長針，2，1、2、1、2咁樣，用呢個方法勾完呢一圈啦。而家呢，我哋就轉白色啦，咁呢，就喺個引拔嗰度轉咗個顏色先啦。呢條舊嗰條冷呢，可以剪斷咗佢啦，然後呢，新舊冷呢，我哋綁一個裂先。綁完個裂之後呢，我哋就用新嗰條冷啦。呢一次呢，我哋要織短針。嗱，短針呢，首先勾一個鎖針先，然後第1個位置勾1針，第2個位置又係勾1針，喺第3個位置呢，我哋要勾2個短針啦，即係呢1、1、2咁樣隔2針加針，咁就一直勾到尾啦。下一行呢，咁引拔完1鎖針，我哋呢就勾2個短針先，然後呢，我哋勾3個長針，再勾2短針，然後呢，1個鎖針，我哋就喺隔離個位置用個新冷嚟到引拔啦。嗱，咁呢，我哋將新舊嗰2條冷打個裂先。然後呢，喺每一個位置勾返1針短針啦，咁一直就勾晒呢個圓圈。最尾呢，引拔完，我哋就將呢條冷拉高成一個圓圈啦，就將呢條線剪斷，穿返落去索實，咁就得啦。如果你勾士多啤梨杯剪呢，最後呢圈就唔使轉顏色啦。好，而家我哋呢，就收返一啲多咗出嚟嘅線咯喎，咁就將呢啲線呢穿返落去同自己顏色嗰條線嗰度，度呢可以剪咗佢啦。咁其他線又係咁收返啦。呢個圓圈嗰條線呢，我哋就順時針方向咁收返落去呢度，拉緊嗰條徑呢，我哋呢就首先係咁啦，打個圈喺中間抽一條線出嚟，索實支鈎針，然後呢起8針鎖針啦。好，跟住呢，我哋倒數返呢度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第6個窿嗰度，每一個鎖針呢度勾返1個短針啦，勾6短針，
勾完6短針呢，我哋一個鎖針，做一個引拔喺返第一針嗰度。咁呢，最後呢，拉高條線，將條冷剪斷，穿過呢個圓圈索實，咁就得噶啦。而家呢，我哋就勾嗰塊葉啦。咁啊，打個圈喺中間，抽一條線上嚟，索實支鈎針，然後呢，勾6針鎖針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跟住呢，我哋呢就喺1、2、3、4、5第5個窿呢度勾一短針先，然後呢，一個中長針啦，翹一翹冷，穿落去鎖針度勾上嚟。當勾針有3條線，我哋就翹一翹冷過晒佢。好，又一個長針啦，翹一翹冷，穿落去勾上嚟，翹一翹冷過2條線先，再翹一翹冷過2條線，然後呢，就多一針長針，最後呢，就勾一針短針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一鎖針，就喺返呢度同一個位置呢，我哋就一個短針先。好啦，然後呢，一長針咯喎，喺返對返住嗰個位，即係頭先勾長針個位就勾返長針。2長針啦，然後呢，一中長針，最後呢，一短針，跟住一鎖針喺返第一針嗰度，2條線穿落去，做一個引拔，然後呢，就拉高條線成一個圈啦，跟住就剪咗條線喺，將呢條線穿落去索實。咁呢，就成為一塊葉咯喎。我哋首先呢，就縫咗呢個徑先，咁呢，就喺面穿支針，然後拉線。好，跟住呢，我哋呢又喺呢度穿過嚟，將佢縫實佢啦。呢度呢，就喺個面喎，唔好穿過個底。咁喺呢個位置呢，重複咁樣連實佢先，而家呢，連實咗就可以剪咗呢條線啦。我哋要連嗰塊葉啦，咁就首先將葉尖呢一條線穿咗落去葉底先，然後呢，我哋就擺喺呢個位置，咁又係咁樣連啦。嗱，記住呢，又係唔好連到去後邊喎，面呢度穿落去拉線。然後就到葉呢邊啦，一直係咁樣重複呢個動作。咁我哋就連到呢度一半就 OK 啦，呢度就唔使連嘅。連好呢，就剪咗多餘嘅線。我哋可以喺呢個杯字面呢，就繡返2粒種子落去嗱。咁喺下邊穿線上嚟啦，然後呢，就喺呢個位穿落去，再穿多一次啦，咁就明顯啲啦。然後喺隔離啦，嗱，呢度呢，我哋呢就要喺呢啲線嗰度穿過去，係啦，隱藏住佢先，將佢穿咗落啲線中間。咁穿返上嚟呢個位，再穿落去，重複多一次。咁就收咗多餘嘅線啦，又係將佢藏咗喺
啲線裏邊，其他嘅線又係咁收埋佢啦。如果你係勾士多啤梨杯墊呢，咁我哋就勾完莖之後呢，就用一條線勾埋塊葉啦，咁就勾6個鎖針啦。勾一短針先，然後呢一個中長針啦，翹一翹啦，穿落去鎖針度勾上嚟。當勾針有3條線，我哋就翹一翹啦，過晒佢。好，又一個長針啦，翹一翹啦，穿落去勾上嚟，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先。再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，然後呢，就多一針長針，最後呢，就勾一針短針啦。勾完短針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喺返莖呢個位引拔啦，然後呢，再重複2次咯，勾3塊葉啦，又係咁6鎖針就勾葉啦。咁勾到第3塊葉呢，咁我哋就喺返呢個位引拔，掹高條線，然後剪短條線啦，將呢條線穿咗落去個圓圈嗰度索住，咁就得啦。咁縫嘅時候呢，我哋多餘嘅線收咗佢先。又係咁縫啦，記住呢，拉線呢都係喺呢個表面嗰度拉好啦，唔好過咗個底嘅，咁就靚啲啦。咁一直係咁樣沿住呢個底嗰度連咗佢啦。呢啲葉都係同樣唔使連實佢嘅，連一半就 OK 啦。咁呢，就連完呢。仲有多餘嘅線呢，你就可以剪咗佢啦。而家呢，我哋就縫啲點點咯。你中意呢，可以用黑色嘅線，或者係白色嘅線都得嘅。喺後邊穿一條線上嚟先啦。要粒俾個少少長啲，陣間我哋要收埋落去嘅。好，然後呢，我哋就擺支針喺面呢度，好似打個裂咁，穿一穿落去，撳住呢度。掹上嚟，嗱，咁呢掹到盡，然後呢喺側邊穿返條線落去，然後呢我哋就去隔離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喺中間穿一條線，然後呢就穿返去上邊面呢度啦，咁又整第2個粒咯喎，你可以分佈喺唔同嘅地方啦。OK，咁最後呢，我哋呢就將啲線呢穿返落去，收返佢，剪咗。哈哈，係咪好快勾完呢？容唔容易啊？呢啲圓形嘅水果杯墊呢，喺我另一個教學影片就有噶啦。你呢，首先勾咗呢啲圓形嘅杯墊先，跟住呢，勾呢啲呢就較為容易啦。呢啲咁靚嘅水果杯墊，快啲勾返一套俾自己啦。咁或者送俾朋友都係一份好有心思同埋特別嘅禮品嚟嘅。如果你唔做杯墊呢，你都可以將佢串起上嚟，做個家居佈置啦，係咪好靚呢？呢啲係點樣勾嘅呢？我哋首先勾啲鎖針先，幾長呢就任你自己決定啦。然後呢，我哋就喺面穿個杯墊勾過嚟，做一個引拔。咁呢，跟住又繼續勾鎖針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又勾第2塊杯墊咯，又係喺面嗰度將支勾針穿入去，做一個引拔。然後呢，又繼續勾鎖針啦。隔幾開呢，你自己決定嗰個長度啦。
記住呢係穿咗落去，條線係擺喺後邊先至勾線嘅，咁就靚啲嘅啦。咁啊做個引拔，咁又繼續勾你嘅鎖針啦。哈哈，係咪好靚呢？嗱，如果你想去兩用都得嘅，你買一條線有啲勾仔嘅，咁呢你就將嗰啲杯墊呢，用嗰啲夾仔咁樣勾住啦。如果你中意做杯墊，你咪攞落嚟做杯墊啦。唔做杯墊嘅時候呢，仲用啲夾仔呢夾喺一條線上邊，咁就可以做吊飾啦。係咪好想擁有呢？快啲行動啦！如果你對鈎織有興趣，想繼續學習呢，就請你訂閱我嘅頻道啦，係免費嘅。咁撳埋隔離灰色嗰個鐘仔呢，當我有新影片上載呢，YouTube 就會通知你收睇㗎啦。咁或者你可以留言俾我啦，有咩問題都可以問我嘅，或者呢，上我網站買啲材料包試下啦。最好呢，就係通知我勾到成功，我就最開心㗎啦。多謝大家。